其實今日嚟到迪士尼探索家度假酒店，等我快啲 check in 參觀下酒店先。揾到間房啦，興奮啊！哇！4月30號先開幕嘅酒店，梗係非常之新淨啦，地方又大又舒服，仲有好多迪士尼人物嘅裝飾添。除咗我哋平時喺屋企睇嗰啲台之外呢，佢仲有好多迪士尼嘅節目嘅喎。雖然好想瞓晏覺啊，不過都係繼續帶大家去參觀酒店啦。住酒店咧，有時佢個套餐會包埋早餐嘅，咁我哋今日就試佢個千彩餐廳。圍繞住酒店4座翼樓嘅咧，就係4個唔同主題嘅庭園。中間呢，仲有個泳池㗎，呢個呢，就係拉菲奇庭園啦。呢個庭園呢，係用亞洲做主題㗎。呢度就係小海龜庭園啦。呢個就係彩鳥古雲庭園啦。睇完新酒店，梗係要入迪士尼玩啦！拜拜。